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Given 啊。今期咧帶大家過嚟珠海北挑戰300萬買獨棟別墅。依家我哋身後呢個商業街咧，係我哋小區自給自足嘅商業街。呢度環境優美，空氣指數非常之好啊。咁周邊配套咧都係成型噶啦。咁呢度落珠海北咧都係20分鐘嘅路程。咁依家有興趣嘅粉絲咧，跟住我腳步，我帶你去睇別墅。嗱，依家嚟到我哋別墅區啦。咁我哋別墅區咧，環境都係相當之優美嘅嚇，綠化率相當之高。嗱，依家我身後呢棟獨棟別墅咧，佔地230方，建築360幾方，但係實用率咧去到180幾嚇，上下3層，仲帶地下室，具有無限空間。依家我哋去片。嗱，版貨咧，我哋睇完啦，有冇心動嘅朋友？如果有興趣嘅粉絲咧，後台私信我，我帶你過嚟睇別墅。